歡迎收睇 Eaton Bus Flow。咁我今日咧就會介紹一個新嘅巴士遊戲啦，就係呢個叫 J-Bus Land 啦。咁我哋就入去睇下啦。咁呢個 game 佢之前都有 update 過嘅。咁咧同埋佢呢個巴士全部嗰啲巴士全部都係黃色嘅。咁一入到嚟咧就係金色嘅。咁撳呢個黃色掣啦。跟住你行到呢度咧。左手邊呢啲咧就係預錢嘅，即係佢要個 key pass 嘅，咁樣呢啲全部都要嘅。咁咧呢個就佢話要 pass 呢個 hard mode 啦，呢個 training 真係我就冇做過呢個 training 嘅，咁我咧就只可以揸呢度巴士嘅啫。咁咧佢而家有啲巴士就可以 support 呢個 custom 嘅 effort 啦，就即係嗰啲巴士廣告啦。咁我哋就試一架先啦，試下呢個 Volvo 先。咁我哋佢都做得幾真實嘅。咁咧方向都係啦，T 同埋 L。打燈都係 Z、X 同埋 C 嘅一樣嘅，咁咧我哋咁呢個 Shift 咧，如果你mouse 嘅話就係拉手掣，如果你係就咁嘅話咧就係P。repaint 就喺呢度啦，咁我就去揾呢個睇下超大家等一陣，咁我喺呢個Alexander Workshop 嗰度揾嗰啲貨，啲位唔係幾啱咁嘅，不過是但都幾靚嘅。咁就我哋做下啦。同埋咧，佢雖然有一架巴士咧，佢就有個custom repaint 嗰度咧。呢個就唔會，佢呢度呢個係 available， 佢呢個 plastic sign 就呢邊嘅，都係呢度。咁我哋唔試，我哋揸下架車。
要溝多啲位，跟住可以，咁呢度應該夠得。太快，架車上咗。呢個證明到咧，我揸車係幾十秒。揸下呢個，呢個都support嗰個廣告嘅。呢個做得好似就佢踩嗰個油門識喐。咁咧我哋就撳呢個，咁我哋巴士都唔好執，因為咧都係揸低嘅船，因為已經棘住咗。咁咧我就試下呢日觀光巴士啦，唔知特別嘅，咁咧就
巴士都唔見埋。好啊，咁咧就今集就嚟到呢度啦，咁啊就下次再見，拜拜。